Hello，各位早晨啊！今朝咧我就教大家咧煲一個山藥紅棗加蘋果水飲。咁我哋一陣睇下個材料先啦。個材料咧就係咧新鮮嘅山藥，咁我唔會用晒嘅，因為我會切開一半，可能都會用一半或者多少少嘅。咁咧一陣間要預備幾片薑啦，所以有啲薑。咁啊呢個就係紅棗，紅棗4至5粒到都應該夠噶啦。咁咧記得咧一陣間紅棗咧要去核嘅。咁啊，因為有核嘅紅棗咧會燥啲，冇核嘅咧就會真係會係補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再加少少咧，真係杞子，一陣間係水滾咗先至加嘅。咁咧最後咧，我哋有個蘋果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哋都會再加一個雞蛋嘅。呢個雞蛋喺度，係啦。咁啊，雞蛋就當早餐咁樣食，咁就會好有營養㗎啦。咁紅棗1粒啦，咁我頭先咧已經咧喺個紅棗嗰度切一個圈，然之後咧就將啲紅棗核咧就慢慢擰開。嗱，呢度咧有個核㗎咯喎，咁咧呢個一半紅棗，咁跟住咧我哋咧可以再咧切開呢度一半。然後就搣開佢，就攞粒紅棗核出嚟。個核就好容易攞到出嚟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加咧450 ml 至500 ml 嘅水入去呢個煲度。咁啊，大家睇到啦，紅棗啦、山藥啦、蘋果啦，同埋呢幾片薑，咁你哋一齊煲。煲滾咗之後呢，我哋先至加呢個杞子嘅。各位睇到水滾啦，水滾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加呢一個嘅杞子入去。加杞子入去，再滾佢8分鐘，但係呢要用呢中火，係啦。中火滾佢8分鐘，開蓋嘅。今次要開蓋嘅。時間到啦，8分鐘。我哋而家呢就要加隻蛋入去。不過喺加蛋之前呢，我哋首先呢要將佢呢拎開離火，離火加蛋。然後呢，就將呢個火呢去轉去細火，擺翻嚟。今次呢就要冚蓋啦，再煲多8分鐘，咁就食得㗎啦。8分鐘已經到啦，我哋開蓋睇下，我哋嘅蛋已經煮熟咗啦。跟住呢，我哋拎埋一邊，我哋將呢一個我哋淨係將水一得落嚟，咁啲渣呢就可以唔使飲嘅，唔使食嘅。不過你要食都得嘅，嚇，當早餐咁樣食咗佢，將佢剝落嚟。我哋嘅山藥紅棗蘋果水就已經煮好啦。咁啊，朝頭早飲一碗呢，又暖胃又可以消脂，大家不妨試下。